各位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道有幾多人喺呢個地球上邊生活啊？原來有70億人咁多啊！70億即係7字後邊再加上9個零，而喺咁多人入邊，竟然冇2個人係完全相同嘅喎。你哋學校入邊有冇雙胞胎嘅同學？就算係佢哋，雖然生得好似樣，但係總會有少少唔同，而且佢哋中意嘅嘢同埋佢哋嘅能力都唔會完全一樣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獨一無二嘅，各自有不同嘅長處同埋短處。不過更加重要嘅係，我哋各自都有唔同嘅品格特質。乜嘢係品格特質？就係包括勇氣、友善、團隊精神，仲有誠實等等嘅唔同個性。呢啲都係珍貴嘅品格特質。有科學家做過研究發現，原來人類有24種品格特質，而每個人所擁有嘅每種特質嘅強弱都會唔同。你可能會覺得原諒別人好困難，但係就好着重公平。媽媽可能成日都會話你冇乜自制能力，但係就會稱讚你非常之有好奇心。而當我哋知道自己邊種特質比較強，就可以利用佢哋去幫助別人。但係唔好以為淨係強項先至可以幫到人，弱項就一定唔好㗎，因為品格特質嘅強弱都可以改變㗎。點樣選擇去運用我哋嘅品格特質同埋每日嘅經驗，都可以幫助我哋增強自己不足嘅地方。仲有我哋身邊嘅老師、爸爸媽媽同埋同學都會影響我哋嘅品格特質。品格特質就好似我哋身體嘅肌肉咁，我哋只要每日都運動，肌肉就會越嚟越強壯。品格特質亦都係一樣，當你經常練習同埋實踐，就算本來比較弱嘅特質都可以增強。就好似我哋可以選擇鍛煉身體唔同嘅肌肉咁，我哋亦都可以選擇唔同嘅特質去鍛煉㗎。例如感恩呢個品格特質，指嘅係我哋從身邊發生嘅大小事情之中揾到值得感激嘅地方。無論係藍天白雲，可以每日返學，有朋友同我哋一齊玩，我哋都可以感激呢啲事情嘅發生。當我哋選擇去感恩，我哋會變得更加快樂同埋滿足。有啲人可能天生就識得感激身邊嘅一切，但係如果我哋本身唔係咁樣嘅呢，我哋其實都可以鍛煉自己，令到自己感恩呢個特質越嚟越強。如果你都想做一個識得感恩嘅人，可以從身邊嘅朋友開始。當佢哋同你分享食物嘅時候，大大聲咁同佢講多謝，衷心咁為自己有願意分享嘅朋友而感到快樂。你知唔知道啊？一個識得感恩嘅人唔單止會更加快樂，仲會更加健康，有更加多嘅朋友，就連成績都會更加好添啊！呢啲都係值得我哋去鍛煉感恩呢個品格特質嘅原因。所以就好似我哋每日做運動鍛煉身體一樣，我哋都一齊鍛煉好我哋嘅品格特質啦。咁樣我哋唔單止可以令自己做一個更加好嘅人，仲可以令到世界更加美好。你今日打算點樣鍛煉你哋嘅品格特質呢？